哇！噔噔噔噔，嫁妝坦白局第一期，Hello 老細，我係 Louise，一齊睇翻下呢一套家私啦。冇錯啦，我哋咧就喺呢一張油壓床入邊出咗嚟，我哋一齊嚟睇翻下呢個儲物空間究竟有幾咁誇張。唉，香港小戶型選務如果係咁樣嘅設計咧，話晒都算過得去。但係講真啦，不如試下呢一個做地台加油壓床嘅床櫃台一體化設計，保證收納空間直接翻倍。驚唔驚喜？睇清楚啦！咁大張油壓床，再配埋全屋通通嘅地台櫃，直情就係一個放倒咗嘅超級儲物櫃。周圍咧都係收納位嚟㗎，貨櫃、被鋪啊、衫褲啊，仲加埋其他啲零零散散嘅嘢，通通都有埋一個安身之所。終於唔使驚咁等啦。話説翻嚟啊，衣櫃淨係咁樣設計咧，其實都算唔錯，但不如改一改啦。既然全屋都做咗地台啦，不如咧喺側面中間畫空咗一個開放架，咁電掣位有晒㗎啦，喺埋呢度㗎啦。再過一次唔使嘅衫咧都有地方掛，喺下邊啊，我哋仲有3個櫃桶嚟嘅，小嘅衣物都有歸處，夠晒方便。咁嚟到呢一側咧，我哋就專門做咗個掛衫區啦。嗱，啲衫通通掛埋起身啦，慳翻晒摺衫嘅功夫，懶人嘅至愛啊！咁喺嚟到呢度咧，最入邊我哋仲有個驚喜㗎，喺最入邊嘅中間畫翻個位，同書台連埋一齊啊！臨時辦公啦，睇書唔會覺得奇奇怪怪，夠晒順眼啦！咁正在裝修或者準備裝修嘅你，仲有啲咩疑問？歡迎俾拉留言，我哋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！